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又同大家跟進翻黃明志嗰單案啊，咁啊又有呢個新嘅進展喎。嗱，咁之前黃明志咧就係捲入咗呢一個台灣嘅網紅啊謝有心嘅命案，咁啊俾警察扣查啦。咁之前咧就曾經傳出咧差人嗰邊咧就係話要咧向呢一個謀殺嘅方向調查。咁我自己都係相當之覺得係莫名其妙啦，即係明明係大家一齊吸毒 OD 啊咁樣，咁但係又講到謀殺啊咁樣，咁又覺得話好鬼喎咁樣，咁但係而家咧終於都係有翻一啲合理啲嘅情況出翻嚟啦。咁啊，佢哋嗰個總檢察處咧就係出咗聲明啊，咁就話咧根據而家嗰個資料咧就冇任何嘅犯案證據，咁即係告唔到謀殺啦啊。咁啊，而家關於謀殺嗰度咧，咁就應該係冇嘢噶啦。咁但係咧，阿黃明志咧都係有罪嘅，都係會告佢嘅。咁啊，會告黃明志咩咧？咁就係會告佢咧藏毒啊，因為喺嗰個嘅酒店房度咧就揾到9粒疑似搖頭丸嘅藥丸。咁但係咧好多網友都同我講啦，因為佢哋食開偉哥啊嗰啲咧，佢就好撚 firm，就話一定係偉哥嚟嘅，冇可能係揈頭嚟嘅咁樣。咁我唔知啦嚇。咁咧。至於佢驗尿驗到4種呈陽性反應啦，毒品嘅陽性反應。咁啊，黃明志咧而家係俾人哋告緊咧濫用藥物啦，同埋擁有毒品嘅，即係如果用我哋個 term 講就係藏毒同埋吸毒啦。咁啊喺12月18號就再提訊。嗱咁咧，我聽聞啦，啲網友都有講啦，就話喺嗰邊吸毒咧係可以好大件事嘅。即係可能係要打藤啊，打撚到皮開肉爛啊，亦都係可能要坐監嘅，係啦。咁所以你話黃明志係咪真係一啲事都冇咧？唔係嘅，我相信佢好大機會會坐監，因為嗰邊嘅政權啊，或者差人啊，或者可能嗰邊所有嘅人啊，都唔係咁喜歡佢。咁你話佢會唔會有機會坐監咧？我認為係有嘅，係啦。咁但係相對起謀殺呢條罪，咁啊爭好遠啦。喂，你而家吸毒藏毒，同之前講嘅謀殺，哇，爭好撚遠啦！我自己個人認為啦，對於黃明志嘅人生嚟講，其實吸毒呢一樣嘢咧，一定係唔好嘅。咁你話呢一件事可能會令到你揾少咗好多錢，咁但係如果你再咁樣吸毒吸落去咧，可能下次死嘅咧就係你噶啦，即係今次謝有心唔好彩啦。可能 OD 咗啊，食大咗啊，咁樣過咗身好撚不幸啦，或者有啲暗病咁樣。咁但係喂，黃明志你咁樣吸法你都好大機會將來死嗰個可能係你嘅咁所以你問我，如果你真係有吸毒嘅 ，OK 呢件事對於你嘅人生嚟講，未必真係完全係壞事嚟嘅。可能呢一件事作為一個契機會令到你戒甩咗毒品呢一個惡習。我知道好多嘅創作人啊，好多嘅音樂人啊，佢哋可能為咗攞靈感，為咗可以有更加好嘅作品出到嚟，佢哋會利用藥物啦去處理呢啲嘢啦。咁但係對於你嘅身體，對於你嘅人生，未必係好事嚟嘅。我唔敢講我自己好健康，我都成日夜瞓啊，又食糖水啊，又會飲啤酒啊咁樣。咁但係最近啦，我都做多咗好多一啲嘅身體嘅訓練啦，喺嗰個健身上面啊，可能做好多掌上壓啊，舉好多啞鈴啊，對於嗰個身體係真係有幫助㗎。尤其是打波嘅時候咧，嗰個對抗係好好多㗎。咁所以，與其你話去咁樣吸毒啊，去虛耗自己身體啊，不如去諗辦法去強身健體。而作為呢一件事嗰個契機，就係你依家可能要面臨坐監。或者打藤啦，啲人話打藤啦，有機會會即係攞嗰啲鞭定唔知係嗰啲藤條鞭鳩佢嘅。咁啊，希望佢作為呢一件事可以有一個嘅機會可以戒甩呢樣嘢咯。咁我一個良善嘅願望啦。咁啊，今集差唔多啦，唔做咁長啦，因為其實冇咩新嘅資訊可以講嘅，係咯，都係一個跟進，就起碼等我哋知道，佢唔係俾人告謀殺，咁件事就個性質唔同咗啊。因為之前好恐怖啊，大佬一開波又話藏毒吸毒，突然間又話要告謀殺，跟住又話著草又話要通緝佢，好似想煮死佢咁樣。咁而家見到佢哋嗰個警權或者佢哋嗰一攞人都未去到嗰個位
咁而家睇下點樣啦，阿黃明志睇下係大步攬過啊，睇下再打官司啊，定抑或係有監就坐，咁我哋再觀望態度，之後再同大家跟進。咁啊，今集講到嚟呢度，冇咩特別，鍾意節目訂閱返頻道，咁啊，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